喂，我掉個袋喺度。哦，真啦，啊，好地地啊，冇穿冇爛啊，幾好啊！哇，你睇，原來入邊爛晒就唔要啦。唉，整翻去咪得咯。到好似擦紙膠咁啊！跟住我哋咧開始重新組裝啦。最後我哋一齊嚟睇下成果。你哋話收復一個咁嘅郵差包值唔值得呢？